喂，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歐雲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咧都係同大家，見到我歐亮嘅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呢個探咁都唔知喎，發生咩事啊？歐雲由你解說。好啦，cut 咗下，係啦，咁咧點解咧？係因為我會教大家點樣入去我平時玩開嘅 MyPlex 嘅 server 啦，點 login 咧就無法可以講得咁詳細俾大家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已經 login 咗，有咗個密碼，冇得再整過，咁就唔好意思。而家先入嘅我啲嘅3分鐘，係啦 MyPlex 啦。撳呢個，佢嘅伺服器嘅名稱就齋咁 MyPlex。伺服器嘅名嘅位置呢，就係呢上邊嘅 MyPlex 前邊加 PE 一點，再打 MyPlex， 然後再加多一點，再加多個 com， 呢個就唔使打啦 com 啦，然後就再撳新增入去，咁一入到去咧，等陣下，完成，係啦，佢叫你咧，我個名已經整咗啦，整咗呢個密碼，打斜 login password 就可以整你嘅 就可以整你嘅名啦。你嘅名啦，跟住就係啦。而點樣整呢個password 咧？你一入到 game 咧，佢一開頭會同你講嘅，係啦。依家咧 open 個 chat 先，我未 login， 我得 login 一次俾大家睇下，斜 login。咁而我個密碼就唔係俾人知，冇所謂。歐雲38488，呢個38488名稱嚟啊，睇下有冇得開先。係冇得開嘅。跟住好啦，之後咧我會再拍埋Sky Wall 啦 Turf Wall 啦，係，同埋咧有人同我講咧，叫我唔好講英文啊，唔識講千祈唔好講，我係唔會再講啦。只啲介紹呢啲啦，呢啲啦，呢隻 game 啦，呢隻 game 啦，呢隻 game 啦，呢啲 game 去到呢隻 game， 喺度建築阿叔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嘅時間呢，就係咁多先。我哋下隻 game 再同大家等陣拍片，再同大家見面，再繼續講介紹遊戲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好痛啊，打針多呀！